今日嚟到湖心路，珠海湖心路呢邊睇個新盤下南江柏岸。通過鏡頭可以睇到嘅，整個小區幾乎全部入住晒。點解我今日會過嚟影呢？分兩方面咧，第一個佢係現樓嚟嘅，辦完手續就可以交樓。第二點，佢個價位係屬於非常之平，比高位嘅時候屬於腰斬嘅，高位係到2萬幾蚊一方，但係依家11000蚊一方就可以買得到。咁前期買嘅都係啲咩人啊？就係珠海比較優質嘅一個高收入群體去買嘅啦。咁但係依家嘅話就係你回落到就係冇辦法，當時嘅行情就擺喺度。咁同時嘅話就係再加埋我哋呢個開發商，佢係屬於係央企開發嘅，澳門嘅央企下咁去開發嘅，整體嘅質量同埋佈局嘅話都非常之過硬嘅。咁佢物業嘅話又係萬科嘅，呢啲更加唔需要擔心嘅啦。一個好嘅小區有一個好嘅物業喺度管理嘅話，就唔會差得邊度去嘅，係嘛？咁再加上我哋呢度周邊嘅整體嘅環境配套都係屬於過硬啦。咁佢分為有學校啦、公園啦，再加埋商場啦，全部喺我哋周邊500到800米就會有晒喺度嚟㗎啦。嗱，整個小區全部係小高層嚟嘅，13棟樓就分為600零戶嘅啫，大部分所以係一梯兩戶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基本上就係圍到11層高嘅，11層高咁一梯兩戶，咁圍到就係20零戶。咁佢呢度嘅主要嘅戶型面積啊，就分為75方嘅3房。89方嘅3房同埋99方嘅南北通4房佈局，整體係非常之實用。嗱，依家跟住鏡頭上去睇睇樓。嗱，我哋呢套係89方嘅橫廳佈局嘅3房2廁下，整體嚟嘅係正南同埋正北嘅佈局。戶型嘅話係最實用嘅，畢竟喺3個戶型75同埋89同埋99方嚟計，呢個係我哋重點推薦。而且佢嘅價位11000蚊一方嚟嘅，我覺得係完全值嘅。雖然佢係2樓下，但係佢呢度嘅採光係完全唔受影響嘅。嗱，同你介紹下我哋呢套房嘅情況啦。從入門嘅位置，呢度有一個飄窗台，可以喺度換個鞋。跟住鞋櫃就喺呢個位置，整體嘅呢個佈置係完全冇得好講。咁同時嗱，再睇下我哋呢一個橫廳嘅佈局呢度，其實係非常之夠晒大氣實用嘅，係咪啊？呢個位置，如果係中意橫廳嘅朋友，89方有呢啲佈局，你係諗都唔使諗，去大膽過嚟去攞低佢。我個人建議係特別後生嘅呢啲嘅話係 OK 嘅。咁我哋出嚟呢一個陽台佈位嚟去簡單睇一睇。嗱，呢個就係陽台啦。咁我哋呢個2樓望出去咧就係小區嘅園林。咁我哋望喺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個就係露營地啦。畢竟佢哋全部小高層，以公園嘅主題為主嘅嚇，真係 OK 嘅嚇。咁如果係中意一啲係中意露營嘅、中意帶小朋友嘅、度假嘅，咁呢個小區，畢竟呢個總價我同你講下嚇。嗱，11000蚊一方，11000蚊除乘以89，總價都為到97萬幾、98萬就可以攞到，而且同我買仲可以再傾個價位添，係嘛？咁我哋睇完呢度，再睇下呢個廚房嘅位置啊。嗱，我哋廚房呢一度嘅話係上一個 U 型嘅佈局，可以睇到幾乎咧就係屬於交付標準嚟嘅，非常之實用嘅，同埋有一個明窗喺度嚟嘅。喺廚房有個明窗幾咁重要啊！咁再到就係我哋呢一個衞生間啦，嗱，3段式嘅呢個佢洗手盆係放咗喺外邊呢一度嚟嘅嚇，咁呢度都分開咗去用啦，一個馬桶同埋一個淋浴嘅地方。呢個淋浴地方佢係仲係做咗一個叫做防滑嘅一個磚喺呢度嚇，都 OK 嘅。咁再到就係我哋呢一個房間。嗱，房間雖然細咗少少，但畢竟佢係89平方，有呢一個咁樣嘅1.5米嘅一個床嚇，跟住一個衣櫃同埋一個書台都做咗喺呢度嚟計個89方，我認為嚟計都已經係偏實用㗎啦。畢竟佢係屬於係小高層啊，小高層。嗱，我哋再睇下呢個房間，睇完呢個就睇呢個細嘅另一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同啱先我哋幾乎係接近啦，都一個床啦。嗱，咁睇翻小區園林，書台同埋一個櫃項呢個位置下。咁睇完呢一度就直接睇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都係一個衞生間嘅大套廁啦，89方大套廁嘅主人房，89方大套廁嘅主人房下都比較實用嘅。嗱，睇呢度嘅呢套總價係為到係97萬幾、98萬就攞到㗎啦。嗱，咁2樓睇翻出嚟係小區嘅園林。
咁如果你覺得呢套2樓嘅低嘅話，你可以再揀高層嘅。高層我哋就話到13000蚊一方就攞到噶啦。咁呢套89睇完，我再睇另一套99方嘅。呢套係99方做到4間房嘅佈局，非常之實用。整個小區嘅容積率低之餘，咁佢嘅實用率都高㗎嚇。99方仲有南北通嘅4房，我個人都非常之十分中意呢一套房嚇。呢度咧佢本身個房間嚟嘅，但係佢打通咗，做咗個開放式，你做書房又得。但你後期如果唔需要4間房，按照咁樣嘅裝修風格，我認為都唔錯㗎嚇。嗱，再到我哋呢個廳嘅位置，99方有咁開闊嘅一個尺寸嚟計，冇得好講㗎啦。咁佢同時99方係獨有嘅呢一個咁樣嘅樓間距以及景觀，前邊嘅都11層，我哋呢一棟都係11層嚟嘅。整個小區就分為兩種棟數啫，11層高同埋18層高。我哋呢一隻會員就係11層高嘅小高層，非常之 OK 嘅。你睇下嗱，整棟入邊嘅話就係一梯嘅廊戶，咁佢一棟落邊嚟嘅就得20幾戶嘅啫嚇。嗱，再睇下我哋呢度廚房夠晒實用㗎啦，係咪啊？呢度係99個方，前面一間房，呢度就係有3間房。呢啲房間嘅話就實用啦，係咪啊？現樓狀態辦完手續就可以交到樓俾你㗎啦嚇。我哋呢啲咧就係基本上就係屬於交付標準，只係佢做咗些少軟裝同埋啲櫃嘅啫。如果呢啲櫃你重新再自己去做，好似呢啲咁樣，你全一個櫃座嚟都為到大概3萬蚊左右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呢個櫃，其實咁樣個一個佈置，我認為都 OK 嘅咧。其實再到就係一個主人房入邊嘅一個淋浴間啦，佢做咗呢個咁樣嘅位置喺度，我覺得幾好嘅。特別啲老人家同埋按照咁嘅沖涼，咪好舒服啦，係咪啊？咁再到就係主人房嘅呢個大床，3邊落床嚇，1米大8嘅嚇。睇翻出邊嘅一個景觀，如果係有興趣可以隨咁樣聯繫我睇房嚇。呢個係99方嘅4間房，咁佢總價嘅話都係圍到110萬咁上下就攞到㗎啦嚇。嗱，咁我哋呢套係75方嘅3房，驚人嘅3房嚇。咁入戶位呢個位置仲有一個鞋櫃嘅預留位，咪以為75方嘅3房就細喎，一啲都唔細。嗱，攝影師一直往後邊走，我哋呢個就係餐廳位，再到大廳，整體嚟計係唔會細嘅。75嘅方可以做到3間房，你話真係可以想象得到佢呢度嘅實用率會有幾咁高啊？係咪啊？而且雖然呢度咧佢係特價單位，佢一啲就係特殊樓層嘅2樓，但係呢度嘅採光一啲都唔怕差。嗱，11000蚊一方，咁佢總價嘅話都係圍到幾錢啊？75乘11000都係圍到係82萬兩就攞到㗎啦。咁你82萬兩，你如果按照首期款嚟計，都圍到12萬，就攞到我哋呢套房。75嘅方82萬就可以攞到。如果你想要高層係嘛，咁你嘅價位你可能會高少少，但係要睇你自己需求咯。但我覺得已經係夠用㗎啦。有啲朋友佢係買嚟度假嘅係嘛，簡單要嚟去改善一下嘅，呢啲房 OK 嘅。早期呢一度嘅戶型可以賣到成2萬幾蚊一方，大部分都係想係珠海本地人嘅改善去買。畢竟你整嘅珠海嘅小高層就得呢一個盤，當時其實就冇㗎啦嚇。嗱，咁我哋呢度呢套房可能唯一個缺點就係呢個衞生間嘅部位，就係佢可以做3房，但係佢一個衞生間，佢做唔到2個衞生間，但係都夠晒啦。75個方做咗3間房啊！你話邊度去揾？係咪？而且仲係現樓，你辦完手續就可以交樓㗎啦。辦完手續可以交樓，咁呢個房就會細少少咯。咁佢畢竟係2+1嚟嘅，贈送比較多。係咪啊？咁呢個房當時就可能就係一個叫做雜物間或者係書房之類嘅。但如果你係有需求，都可以做房間嘅。畢竟呢度嘅話就係為到幾錢啊？80零萬、82萬兩，首期款12萬咁上下就可以攞到㗎啦。75個方3房嚇，有興趣就可以去攞資料去睇房嚇。